喺嗰度。Hello，聽唔聽得清楚？呢個眼袋要忍一忍。忍一忍，太油啊！太明顯。魚啊！呢啲位。係啊，我太深啊！好唔緊要，呢啲就唔驚嘅，一陣影相好啊。有啲油。所以我諗緊打唔打嗰啲針。你唔好耷低頭，永遠惡高，佢就有陰影㗎啦。OK。惡高個頭少少。我應該早啲上嚟，將我袋擺喺247。我要趌高我隻腳先，你計啦，你差唔多高啫。心理女神咧，就係 Melody 啦、Asia 啦，同埋天一咧，即係 Emily 啦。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小任務咧，俾3位嘅。咁喺今日咧，佢哋嚟到咧就會做一個街頭拉票啦，所以亦都為咗報答大家去支持佢哋3位咧，咁啊，你都會有一啲嘅現金嘅優惠券咧，係俾佢哋可以送俾佢哋嘅支持者啦，咁樣可以先攞呢，可以先袋住啦。不過已經有啲啦，我都係少啲。好啦，咁嚟而家啦，咁我哋就要公佈呢，就要俾呢個，就要俾呢個小任務大家啦。好，接受挑戰啊，請。OK。咩咧？係開嚟睇下先。睇下先。用1分鐘時間說服街上的陌生人支持你 ，follow 貼地女神 IG 並 like 你喺貼地女神嘅其中一個 post。有冇話要做幾多個㗎？即係越多越好。OK。好。follow 貼地女神嘅 IG 同埋 like 一個喺女神入面嘅我嘅 post，咁係咪包括拉票㗎呢個？係咯，可以做埋㗎嘛？1分鐘可以。係。比較忙碌。1分鐘有限。用1分鐘。我用時間內。哦，每一個。OK。咁樣，我哋係咪開始㗎啦？而家？咁我睇下我揾下我嘅目標先。咁我哋呢啲嘢，即係可能你 follow 完之後就可以派啦。係啦，我揾下我啲目標先。而家係咪開始？係咪開始㗎啦？係，我緊張啲，我揾邊個好咧？係咪四散㗎咯？我哋唔係啊，人哋投票咗㗎啦，你唔使㗎啦。我揾下先。有人跟我。票咪唔要。哦，好，我知。你投咗票未啊？咁呢個係我照拎住。我呢個咪照拎住啊？係照拎住先好。可以啊，等，我擺低個袋先。不過劈唔使你去劈住喺度得㗎。可以四散嘅，但係要留翻個。哦，好啊。應該要黐埋一齊3個。OK。要黐埋。應該但係我就揾略晒。係咯，俾4字嘅，睇個。呢個俾咗你哋先，因為我哋咪同埋因為聽金唔多㗎，所以就
家坐邊先？其實你已經做緊啦。係啊，我都有少少頭表先。密碼嗰度你幫我填8個位，一個數字6個世界英文。有啊，哦，你有群觀眾，我哋咪，但我哋要一齊噶嘛？唔使，有幾多一齊俾同一時間，你睇下大家會揀你邊一位啦。好啊 ，Hello， 你好啊，我哋參加咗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啊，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好啊，你會支持邊一位咧？係啊，你淨係揀得一位咋，係。哦，唔緊要啊，登記成為登記咗先啦，再諗啦，我哋到時。好啊好啊，你可以掃呢個 QR code。哦好啊。我應該要去下一個目標，我哋揾下一個目標係咩先？問候少少先，等佢哋有人嚟咧先至。好啊，可以繼續鬧啊！一齊。我哋係咪要揾？我哋一齊揾啊！係咪啊？我哋揾下先。好難。Hello， 你好啊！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個比賽啊？我哋參加咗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啊！好啊 ，thank you。好啊，好啊。係咪唔識啊？我幫你填啦。係啦，呢一套。邊你註冊？賬戶。呢個。係啦。哦。你撳註冊成為會員。得，OK。好啊。就可以填。你投咗啦，係咪啊？你投你啊，我又唔識喎。OK， 唔緊要。我頭先搞完有人識，我係東東。哦，你係東東 ，Hello， 我咁早到嘅。係啊。唔緊要，你有冇掃咗呢個 QR code 啊？我記得好似係相機嗰啲，我好記得喎。可以。掃唔到啊，但係。唔係嘅。你有冇 WiFi？我都冇。掃唔到。哦，唔緊要，有冇 IG？IG 又有啊，但係個 WiFi 未出現咯。哦，你冇數據。冇數據，冇 WiFi 咯，但係睇呢個得唔得先？你有冇數據？好貴喎數據。哦，唔緊要咯，或者你翻屋企再投票都可以嘅。花旗。係咯。花旗搞唔到嘅喎，花旗你呢度搞嘅啫喎。你個 IG 應該有嘅。係啊，IG 係。知咩啊？有 follow 嘅人哋應該啊。係。呢度。好靚嘅呢個山都靚。Thank you。一陣間你換第2套去拍嘢啊嘛，我記得。係啊。換黑色。係。呢度。我尋晚咧睇到你個格拉底好靚喎，好靚你個格拉底個人，我琴日見你舉高，好正。主頁呢一度。點解佢目錄嘅咧？登記咗㗎啦嘛。登記咗，但係出軌咗佢咯。
好犀利喎七號。啱冇咗個目錄有冇投過啊？頭先投咗2個，諗住投翻佢依家。咁應該投唔到啦。係啊，因為淨係可以投一次。因為淨可以投一次啊。係咪投到嘅先？唔緊要啦，我 check 下啦。誒，你要撳啊？係啦，呢度。多謝你啊 ，thank you。好，我要揾我下個目標。你有邊度有我嘅目標咧？通常揾啲食緊煙嘅咧。我諗緊邊個會停留緊？我可唔可以去遠少少？可以啊。哦，好，我向前出發先，我決定。我見到2個停咗喺度，然之後我唔知佢係咪旅客定 for every 所有嘢啦。咁總之佢停喺度，我就要去啦。Hello， 你哋好啊！我參加咗個比賽叫做貼地。哦，沒關係，我會說普通話，普通話很厲害的。我參加了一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你覺得什麼叫女神？什麼叫貼地？可以投票嗎？還真不太適合，不太懂。哦，沒關係，你們有時間嗎？但是沒有時間。啊，好吧，沒關係，謝謝。好啦，我決定咗。Hello， 朋友們，可唔可以停留一下，投票支持我哋啊？聽我哋講3秒就夠噶啦。我聽唔到啊，我唔緊要噶，我識普通話噶。我參加了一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一個綜藝，一個真人秀。然後呢，希望你們投票支持我。需要怎麼支持呢？就是掃這個 QR code，然後就投票支持一下就可以了，謝謝。好的。好，謝謝。可以掃一下。可以用微信掃嗎？都可以的，應該。你們有 IG 嗎？可以 follow 一下我們的 IG。啊，對，就是這一個，然後先登記成為。要登記。我還需要先註冊一個賬號。對。或者你可以 follow 一下我們的 Instagram，你們有 Instagram 嗎？我沒有。好吧。那他弄了，點不了。之後同我影張相啊！哦，好。影相。等一下，網有點亂。你們是來這邊旅行的嗎？對。對，那麼今天第幾天啊？今天第1天。哦，你覺得香港怎麼樣？我是在這裡讀的 master。哦，厲害你啊！你也是讀書。我是跟着來，就是轉轉。哦，好，那你覺得什麼叫女神呢？什麼？女神？對，都可以一邊弄一邊問你的。跟我有點差。女生就是你這樣的就是女生。啊，謝謝，那你一定要投票支持我了，就。對，那你們有看過這樣子的比賽嗎？或者這樣子的真人秀嗎？綜藝沒有。那你們會對這方面有興趣嗎？沒有，但是我們會支持。好，謝謝。有點跟我有點媚。對。要不然我點那個 ins 可以嗎？沒關係，你回去之後再投票也可以。你相信我回去會。他剛剛拍了個照的，他一定會幫你弄的。好，謝謝，我相信了你的職能。好，謝謝，加油，謝謝。我成功令到2個路人啦就停留啦，咁但係奈何呢個嘅 WiFi 有少少困難，咁我就唯有希望相信佢返到屋企會投票支持我啦。點解啲香港 WiFi 咁差嘅？你點樣？你成功跳人投咗幾多？我將自己個邊個想攞 Melody 嘅 WiFi 就過嚟啦，我已經開咗個 hotspot 啦。我係因為 WiFi 失敗。OK， 唔緊要。特別勁啊！係。叫佢哋投票之後咧，要叫佢哋 follow 呢個喎。嗯。咁咪之後入咗市場，我哋有啲咩做？我哋2個4日3夜嘅。嗯。係
係啦，所以投完票之後咧，要呢度投票啦，之後就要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緊貼我哋嘅節目組嘅安排啦。咁因為我哋投完票之後，今日就會票選出4強啦。咁最後4強嘅女仔咧，就可以有一個4日3夜嘅女神公寓直播，咁就即係玩足4日，咁啊同大家一齊傾下偈。我哋都未知會玩咩嘅，其實。我哋期待下，我哋要揾目標先，我要。係啦，我哋又要繼續。睇下先，仲有邊個係未投票㗎嘛？我哋係要 move。係。你去邊啊？你投咗你未㗎？未投就投我啊！黑色係我顏色嚟。我都好中意藍色㗎。你個後面個圖騰好靚喎。佢驚咗走咗。佢有海豚嘅呢件衫。海洋幾靚啦！唔好走我仲可以揾邊個咧？呢邊係。你係咪繼續啊？繼續行㗎嘛。但有啲邊啲係未投，好似投咗好多都。我哋要繼續 move。Hello， 可唔可以幫我哋投票啊？唔可以幫我。點解玩緊手機嘅？可唔可以闖入人哋藥房？啊！見到好多人坐低，我哋不如向前行啦。佢點解有電話㗎嘛？Hello， 你哋好啊！我哋搞緊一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而家就嚟緊4強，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 ？Hello， 我哋去補課先。哦，手機上到網就 OK 嘅咯喎，多投啦。係啊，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哦，好啊。相機啊 Hello， 你哋好啊！我哋參加咗個比賽叫貼地女神，可唔可以投票支持？好多力。如果入到4強，我就有4日3夜嘅直播屋，可以同大家直播同埋玩咯。係。呢個圍期等一等啊！喂，咁多人喺度拍相唔係咁好嘅。影我唔影你。唔得啊！係咪上唔到網？OK 啊 ，OK 上到網，你幫我撳賬戶嗰度啊。Hello， 你投咗票未㗎？佢食唔飯，我係咁俾人食檸檬點算？係正常嘅呢個係。點解冇乜人經過嘅旺角？嗰度會多啲人。可能係。咁我哋等 Melody 完咗，我哋向前行。揾下啲面。哦，好行啦，我哋照行啦。我之前投咗票未嘅咧？我見停低個後生仔，我唔理啦，我衝咗去先啦。Hello， 你好啊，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參加咗？Hello， 我可以啊。Thank you。好，thank you。投咗票未啊？未。咁我就要投票啦。你可以去。轉頭揾我影相天欣啊！啊，好啊，好啊。係啊，揾個地方。好。你有冇點樣去留意到呢個比賽啊？廣告。哦，OK。但係你有冇話心目中有邊位女神你係想投票㗎？有啊。係咪我嘅而家？個個都得嘅，不過我都要翻工嘅，都唔到。哦。我聽朝都要做嘢，因為我今日冇嘢咧，我聽朝又要做嘢。哦。6點幾要做嘢，聽朝。加油！都唔到。唔緊要，再嚟一次。
咁而我哋呢一個比賽咧，嚟緊就會投票入4強之後咧，就有一個只有4位女仔咧，就會係玩呢個嘅43夜嘅直播咯。到時你都可以 follow 我哋啊，睇我哋 YouTube 就會睇到我哋嘅一啲互動啊玩咁樣咯。我琴晚先睇你直播，我都同你講咗2句，係，我記得你啊！我哋直播都好耐，直播到12點，你都仲喺度。係啦，呢一度。我記得阿東東啊嘛。嗯。你註冊咗未啊？佢琴晚開直播啊，你冇啊？冇啊！我見到見一有開。佢好似話好悶啊，想同佢傾偈啊。你諗住想同佢講咩？我上一次直播我有裝入去打字。嚇！你裝唔到嘅點解嘅？因為我知 IG 嗰個 live。因為見佢好悶，想同佢傾嘅，都12點幾。有冇投票俾我啊？頭先有我問咩咯？咪整咗咯頭先。先撈咗。頭先你叫我整㗎嘛？唔緊要，撈多陣咯。咁然之後，你之後咧都可以去我哋睇我哋嘅 YouTube 咯。我哋而家都有啲短片係出咗，關於我哋2日嘅訓練裏面，可以有啲比較搞笑啊、蝦碌嘅短片都可以去睇下。唔緊要。好啊。我唔緊要啦，或者你翻去投票支持我都得噶啦。多謝，我係33號嘅天人。好 ，thank you。哦，可以啊。哦，好啊。因為我第一次同佢影相太耐冇見啦。哦。初次啊。我哋初次係幾時？第一次嘅今日都係。哦，我哋之前有見到。好，嚟。唔好淨係影相喎。2張啊！好啦。2張啊！佢話影單影。OK。俾個單影佢。可以參加支持我嘅比賽。我多張係3、2、1，好，好埋張。好。你影下先，陪我出嚟。嚟呢度啊，嚟3、2、1，3、2、1，3張啊，3、2、1，3、2、1，第3張3、2、1，好。好啊。講咗啲咩？但你3個一齊都可以，譬如可能諗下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嗰一位可能係坐入去片入。好。譬如唱歌、表演，即係你哋諗下啲咩？好啊。好，我哋努力令到一個人為我哋停低腳步。其中一個投我哋一票。好。咁我哋揀一個。我哋揾下個目標先啊。係啊。好啊。其實我都揾人去停低係最難嘅事，我覺得係。呢個係。但係佢哋又走。Hello，你哋好啊！我哋最近參加嗰個比賽叫做貼地女神。多謝，多謝你啊！諗下啲集中做嗰個任務啦，試下挑戰下，有一個停低嘅人咧，會願意為你邊一個去讚好一個 pose。讚好一個 pose。挑戰啊！係，咁呢個容易啲。好啊，好啊。好，
Hello， 你好啊！我哋參加咗比賽，我做。唔係，我可唔可以攞住支咪，然之後揾佢唱歌跳舞咧？咁就應該會吸引到好多人。我唔識唱，我五音不全啊，唔得啊！我點樣耍套拳啊？仲喂，好啊，好啊，好啊！打關，咁你點樣打關？唔係，我就一計叫人哋睇你咯，好唔好啊？個牌喺度啦。我哋拎住個牌可能難啲。唔係，我哋一係再癲啲，我哋喺度大叫人哋留意我哋。我哋好啊，玩咯！我哋玩盡場喎。呢個可唔可以唔拎住啊？但係定係要拎住啊？拎住咯，好啊，拎住。我哋會唔會俾人當黐線啊？我哋揾呢個正中間嘅位置先。我知點玩啦，我知點玩啦。你明唔明我啲？冒險咁啦。嚇？都話大冒險，我哋而家就係大冒險。我係猜輸咗，咁樣就做中間嗰個啦。然之後全個旺角呢個 area 就會啲人都知道我哋咯。會想 press。係，我唔好想做猜輸嗰個。包剪揼，包剪揼。我係贏。係。剪揼，包剪揼。哦，你唔想乜嘢就？呢個我提出嚟嘅，死啦！係啦，嚟啊嗌啦！嗱，我哋俾個舞交低個舞台好緊張。你有乜嘢？我要應該點樣組織下先？OK。我係呢個係我提出，然之後喺度淆底。我幫你攞住。哎呀個，有啲緊張添，俾啲心理準備我。OK。比較大聲啲你啊！咩啊？你輸咗，原來我輸。我哋呢個係要個 target 係要有一個停留。你快啲整翻段表演先啦！表演啊！咁你參加嗰陣你表演啲乜嘢㗎？你唔係唱歌咩？你要 partner？啊！有冇人想學跳舞啊？現場教你跳舞啊！有個。喂，你講緊你嗰部分。我哋而家咧徵求一個男士作為舞伴，拉丁舞啊嘛你。我唔識跳嘅，我4肢都唔識跳㗎我。你係咪想試下？係啊，玩兩下啫。佢想試下。想試下。係啊，我幫你拎嘢啊。唔係啊，佢想學同你打拳多啲啊。你想打拳定係想跳舞啊？佢想跳舞啊！人哋想跳舞啊！我哋嚟拉票嘅，唔係嚟跳舞。你快啲叫人拉啊！表演啊！1分鐘我哋仲未做完個任務啊！咁咪跳完舞咪幫你拉咯。人哋拉咗啊！拉你個 pose 嘛。拉咗我。可能有2個電話㗎嘛。我整一啲電話。係啊。拉咗先啦，做咗任務先。咁點啊？我見有啲好似啲人俾人嚇到晒。哇！睇呢度，你冇做點算啊？係咯。幫你裝翻過嚟。原來嗰啲街頭拉出嚟咁難。我成日見到人哋嗰啲阿咪喺街坊有做用。啊！我諗到啦。Hello， 朋友們，可唔可以？睇下先。我哋3個。
Hello， 你好啊！如果咧我哋有一個小遊戲想同你玩，唔好走啊！我哋呢邊啦。喺邊度哦，得唔得㗎？你衝 ！Hello， 我哋想同你玩個遊戲啊，可唔可以同我哋玩個遊戲啊？走晒啦！Hello， 可唔可以幫我哋一個忙啊？可唔可以？好簡單，你咧只需要喺我哋3個裏面揀一個。我哋有一個小任務咧要完成，可唔可以幫我哋完成一下？你哋有2個機會喎。我哋咧有3個，我哋有3個女仔啦。咁咧我哋有一個節目組有一個小嘅任務，睇唔到嘅。節目組有一個小嘅任務俾我哋咧，就係要我哋揾到一個為我哋停留嘅。街坊朋友啦，咁就睇下咧你哋會揀我哋3個邊一個去 like 我哋一個 IG post， 就係好簡單嘅啫。好簡單。係啊，3個都可以嘅，你自己揀。撳個 IG like 就得啦。仲有 Hestia 啦、天恩啦，同埋我係 Melody。冇所謂㗎，你揀就 OK 㗎啦。我哋認識過咯。可以啊，可以啊，好好啊，你哋。Melody 啦。多謝。呢個 Instagram。我應該係不過你手臂咧，你遲下再要操大啲先得。操大啲啊！仲唔夠大啊？我而家夠，大少少啫。再大隻啲好。遲下先。好。追蹤咗先，係啦，跟住你幫我 like 一個我嘅 post 啦，就 like 呢一個啦，你幫我 like 咗佢啊。好啊。多謝你，你頭你個頭好似戴隻草帽咁啊。係啊。尋日特登諗㗎。like 咗啦，你 scan 呢個 QR code。可以投埋票啦。我哋係一個貼地女神，我哋一個綜藝咧，一個比賽啦，咁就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啦。右下角賬戶就係係啦，等一等佢個網會有少少可以揀一位你想心中嘅女神嘅朋友啦，跟住我哋揀我啦。可以投咁慢嘅賬戶。撈緊。我哋講解下啦，咁如果我哋有機會入4強，係啦，咁我哋如果入咗4強就可以睇直播啦。希望大家會睇下啦。係啊，我同你應該想㗎。係啊。不過你未打太遠先。係咩？喺邊度啊？我哋喺邊度影個相？你講以前影相？係啊。原來係舊朋友。但係你今日點解好耐啦？我都好耐冇影相啦。經過 thank you 你啊，為我哋提啦。係咪真全名？兩個位啊，即係加多個可能 space 然後。咁好遠咯，多謝你。係啊，都有時間。你而家仲有冇影相？Hello， 各位朋友，我哋最近參加咗
比賽叫做貼地女神啊，咁希望大家投票支持啊 ！Hello， 不如唔好望咧，我哋投票支持。越講越熟。好唔緊要，加油！我哋要歪頭。Hello， 朋友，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呢個揀呢個得，邊個？揀一個，跟住呢度幫我揀一個組別，求其得啦。係後期得㗎啦，冇所謂。後生啲先。好啊，跟住呢度8個位，一個大家一個數字，稍後決定嗰度8個位，大街，跟住再幾多個大街？一個大街，其餘細街加一個數字。8個位可能加多2粒數字。哦，唔緊要啦，可以加多2粒，夠唔夠1、2、3、4、5、6、7、8應該係。唔係，我吹死。我有冇睇錯？1、2、3、4、5、7、8啱啦，跟住註冊。點解嘅？爭啲咩？冇咗嘅。哦，頭先做咗。再填一次。哦，冇。我咪俾人影住喎。影得。你想咩？唔想快啲啲。我揾一揾。跟住咧就呢個密碼。好，認真啲先。係咪8個位啊？跟住剔埋，係啦，跟住就係可以啦。但係咧，佢個網絡係係啦，唔係淨我，佢都係。可能太多人一齊喎，但係你個網係 OK 嘅喎。係咯，我所有嘢停晒啦。係咯。呢度個 WiFi 有啲神神地嘅。係咯，而家頭先都係有啲神嘅。呢度個 WiFi，呢度個 WiFi 咧，我覺得佢有啲神神地。係咪其他呢度有影響啊？佢有個免費 WiFi 啊嘛。呢度有啊，啲用 WiFi 少少咯。我可以 hotspot 俾你嗰度，啱啱用我嘅網絡。如果可以都翻屋企如果夾我手頭。你使唔使用我嘅 WiFi？或者你用呢度都得，你試下開 WiFi，呢度開 WiFi。你開咗。唔開啦，不如。係啦，唔開啦。幾多次先？有嚟過。緣分嘅嘢。見係你啫。多謝你。加油啦，網絡！加油啦，網絡！你講得唔係我哋加油。唔係啊，大家都要加油。我哋加油，你哋加油，網絡加油。最後15分鐘啦。大巴士入。哇！真係好快喎。我唔理你，我已經阻住你啦，冇嘢做。有啊。好快。我幫你呢個。因為都唔使。好，深圳仲有冇啊？係。OK。碌緊，咩咯？有紅血喺度。呢一班去頭班就兩期啦，可以，係好耐。咁可唔可以？可以啊。OK，我揀。你係咪想影相嘅？影相㗎？可唔可以影相？係可以㗎。你影咗先啦。
手機影啊？係啊。影咗先啦，唔緊要啦，緣分嘅。OK 啊。不過你張相唔喺呢部機度，如果唔係俾你睇翻。你有 send 過俾我啦。喺九江城去影㗎。我多支持幫手 share 下呢個。入到，我突然間緣分嘅嘢。緣分嘅嘢。哎呀，關唔夠。去到呢度啦，停止咗。唔緊要啦，我哋影相啊！我哋影相，冇所謂。我哋影相。我忍你忍的我咯。嚟啦，影相緊要嘅。呢啲冇人嘅地方。有個中國銀行嘅 background。好啊，冇所謂，你 OK 嘅。其實你支持我，可唔可以再自拍？可以，揸機可以。有求必應。係啊，29號啊，多謝你。仲有嗰邊啊？哦，嗰度。Thank you。淨係你自拍。影我啊？OK，多謝你。影咗收落啦，我啲佢哋。我哋影。支持我。Hello。快啲，唔緊要。Thank you。係。我想同你影多張。好啊。係唔使揸住個牌。好啊。做自己嘅。係啦。好啊，我寫你。咁你翻去慢慢，冇所謂。好啊，我哋喺呢度。好啊，嚟啊！睇唔到。我哋要拉票啦！好 ，thank you。有好多。我要食。係啊。仲有10分鐘。哦，你啊，仲有10分鐘。有邊個未投票？你而家，你入唔入到個 IG 啊？係啊。頭先咪入咗咯。呢個 Instagram like 係 like 係個 like 咗咯喎。我哋嚟緊咧就係喺呢一度播咯，嗰個你可以follow 咗我哋 YouTube， 我哋有入咗4強，我哋就有4日3夜直播，就連續播足4日。係，可以支持我哋 YouTube， 到時聽 YouTube 見，你要留言喎。係，就話同我哋傾偈，我哋就會記得你啊。我實記得佢。我係3號。Leslie 啊，知道。好啦。我哋你有冇幫我哋 like 咗個 Instagram 同 YouTube？ Like 咗 Instagram 啦，唔係點會揾到呢度啊？咁你有冇喺 Instagram 入面 like 其中一個女仔嘅一個 post 啊？未啊。你幫我 like 一個 post 啊！呢個係我哋今日嘅小任務啊！邊個係啊？你幫我 like 呢一個啊！
你幫我 like 咗佢啊。係。咁你 follow 咗 YouTube 未啊？未。follow YouTube 我哋之後咧嗰個4日3夜直播就會喺 YouTube 同大家見面咯。好緊要啊！呢個，因為今日嘅4強就係入嚟，係啦呢個 ，thank you。咁你之後我哋直播嗰陣就可以見啦。我見唔到，冇事冇事。我哋有一個任務要完成，就係3個揀1個，你揀邊個？你要3選1揀1個就得㗎啦。影唔到你，唔影你。係啊，3個揀1個，即係冇所謂，我哋唔會打交㗎。係啊。Instagram 係啦 ，Instagram 就係3個揀1個，然後幫我哋 like 其中一個個 post， 影唔到你，我哋會加翻我哋個頭喺你嗰個頭上面，係咪揀緊啊？即係你哋仲有5分鐘。係啊，答正就要 sharp cut 咯。係啊，然後我仲要趕去考試。我去考權證裁判。今日考試。係咯。我撞埋晒咯，撞埋晒全部嘢。盡咗力㗎啦，盡力就 OK 啦。支持你。多謝。咩嚟㗎？哦，紫色啱你。我中意藍色。最後5分鐘。係好。黃冠星經典。Hello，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婆婆？婆婆有冇電話啊？可唔可以投票支持我哋啊？你是什麼啊？參加那個比賽叫貼地女神啊？對，拿什麼票？網上投票。你哋3個一人揀1個啦，不如？係咯。你哋3個一人揀1個，然後幫我哋 like 一個 IG post 啦。唔得。好啦，就咁決定啦。我哋又係3個，你哋又係3個。求其到啦。係我哋一人揀1個。好，多謝。個個手頭。哇！你成個背脊都係汗嘅咩？汗咩？係啊，我睇到啊。我 feel 唔到。等下先。可唔可以幫我哋玩個小遊戲啊？
Hello， 我哋玩咗個遊戲啊，可唔可以同我哋一齊玩遊戲啊？可唔可以喺我哋3個裏面揀一個啊？好簡單嘅啫，我哋3個揀一個就得㗎啦。我哋玩啲畢業我哋畢業啲走去最後3分鐘。玩緊咩啊？我哋玩緊個遊戲啊，可唔可以幫我哋玩啊？可唔可以同我哋玩遊戲啊？可唔可以喺我哋3個裏面揀一個啊？要 like 個 IG。可唔可以同我哋玩個遊戲啊？Hello， 可唔可以同我哋玩個遊戲啊？唔好走啊！你揀咗未啊？揀咗啦 ，like 咗未啊？你要 like 埋我哋個 YouTube page 同埋 IG page， 我哋會有4日3夜嘅直播間㗎，到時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你幫我 like 一個我嘅 post 啊，定係 follow 咗我哋先 ，follow 咗先 ，follow 咗我哋呢個 IG page 先，係啦，跟住碌向下啦，跟住我喺呢度，你幫我 like 咗呢個 post 啊。一定要 like 你㗎。你可以 like 多過一個嘅，係咩可以多 like？係啊，你可以 like 時候我哋成個 page 嘅嘢都得㗎。你幫我 like 咗先啦。係啊。過嚟啊！好啦，咁啊1個鐘啦，都差唔多啦，不如講下感想先啦。我話你先啦。我呢度，OK， 應該有聲嘅。我就因為其實呢個小遊戲之前，我就自己都已經落街拉咗2次啦，一次喺呢個打冷嘅大排檔啦，另一次就喺公園啦，去到天橋啦，所以我檸檬呢排都食唔少噶啦。但我覺得有食過檸檬先至會知道糖果嘅甜，所以有一啲好有耐性嘅朋友真係願意停留喺度，可能真係超過5分鐘去同個網絡對抗，幫我投票或者去幫我哋任何一個 like 我哋嘅 post 又好 Facebook、IG channel follow 都好，我都覺得係真係已經係非常之好。其實香港人都真係好好。好 next。結束啦，多謝。有冇最後一句拉票嘅説話同直播
睇緊嘅人去講。有我哋順番次序咯。係。如果唔投我3號 Hestia 嘅話咧，你就會後悔啦。OK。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玩啦，我覺得人生當中最重要就係玩啦同開心。即係我希望大家都或者大家信呢一個或者都有呢個啱，覺得係呢個理念係啱嘅就投票支持我啦。我係33號嘅天欣。係啦，我就係29號 Melody 啦。咁我經過呢一個比賽之後，我覺得最開心嘅就係我由本身成日接觸泰拳道開始，可以接觸多啲女仔啦，同埋可以好似翻以前做 modeling 嘅時候嘅感覺。所以我好希望延續呢一種感覺落去，所以希望你可以投我一票啦，等我都有機會出席呢個4強嘅直播屋，同大家繼續見面。如果入到4強，你會點答謝你嘅支持者咧？我先啦。如果入到4強嘅話，我免費試堂，打我都得。好 next。我前面嗰個咁大，我點咯？免費試堂咯，你跳舞。跳舞又唔係免費女。真人冇。你我送啲我嘅相嘅卡我有冇人要？其實冇人想要。我想要啊。我又要。係咯，我送我嘅簽嘅相咯。係咯，如果大家有想要嘅話，我就盡量滿足大家。即係因為我都有提及到我中意整手工藝嘅東西。咁如果我哋有呢個見面，可能我送一份我自己整嘅手工藝俾你咯。希望你中意咯。係啦，希望大家投票啦。如果我有機會嘅話。好啊，好。咁啊，今日3位地女神嘅時段咧就已經結束啦。好啦，咁就講聲拜拜啦。拜拜。